小黃。咁有邊喊？喺出邊又俾隻短尾黃蝦，呢度小黃啊，陰公豬咯，唔驚佢嘅，你大隻過佢嘅小黃。呢隻係惡嘢嚟喎，好似邊隻啊？呢隻係唔惡㗎。呢隻 friend。呢隻俾人摸㗎。咦？係喎，佢係肥人嗰隻喎。係喎。陰公咯，小黃。落地啦，小黃。你大隻過佢嘅，小黃唔驚佢。放執